开始之前，大家记得俾翻个 like 同埋订阅翻我个 channel， 仲可以揿埋个铃铃 share 埋俾啲 friend 噶。Hello， 大家好，我系魔人。咁今日翻到嚟咧，又有新角色玩玩啦。咁就系呢个宝库抽奖啦。咁啊，同上次嘅黄三女一样啦。咁即系点咧？咁啊，好简单，大家只需要咧每日揿咗入嚟呢个限时招募啊，即系我哋嘅右上角宝库抽奖啊。同大家讲过好多次㗎啦，你未开未有黄药师呢隻角色呢唔紧要嘅，係啦，你等多几日就有㗎啦，因为你哋个服呢可能呢开迟咗一两个星期，咁未必係会即时出嚟啦。咁我哋就睇睇呢一个嘅活动商店啦，活动商店唔紧要嘅，大家揿入去唔货金都得嘅，但係呢个下面礼包呢每日一定要买一次，因为一元宝呢就有15岁，咁你买够7日嘅话呢，咁就会有直接有隻黄药师嘅碎片105粒嘅应该係。咁你就可以直接换到呢个黄药师㗎啦，谨记每日都去换，上次黄三女呢我讲迟咗。讲迟咗一日，咁所以可能大家有阵时冇入去差一日呢就麻烦少少啦。但係今次样唔货金嘅话呢，你每日只需要去呢个活动商店呢、這个下面礼拜黄药师一元宝，咁你就可以买到㗎啦。好啦，咁我哋亦都睇睇啦，有咩抽呢，我亦都可以单抽一下睇睇先。咁啊有机会中到啲好嘢，但係通常都唔中㗎啦，係咪？咁我呢个我就一般我都唔会话抽嘅，係我自己唔会抽嘅。咁你即大家鍾意啦，觉得值咪抽囉。我就麻麻地㗎啦。都讲到明㗎啦。咁黄佢呢个池入面呢有四个黄药师碎片啦，有50同埋呢一个嘅2100嘅。我自己就觉得冇乜料到啦。咁另外就係呢个嘅神兵啦。呢个呢就係呢个专属武器呀，即专武啊。系啊，但系得一支嘅啫，咁即系有排搞喎。你抽几多支先？你抽50次，中咗50次，你先可以突破，应该系。系啦，咁大致上系咁啦。但系我哋都翻嚟睇睇黄药师究竟系点啦。技能施展，其实非常之型嘅黄药师就，咁啊再睇睇佢嗰个嘅技能啦。嗱，技能其实之前同大家睇过啦，不过再睇睇啊。落英神剑啊，咁啊对敌人全体造成内功伤害有 60% 咧，系会令到目标咧造成内伤嘅，每个回合咧系造成伤害啦。咁跟住就系药师绝技啦，攻击有 42% 触发啊，驱散自己嘅中毒同埋内伤啊。咁好明显就系对住一啲内伤队或者系一啲嘅毒队嘅话咧，咁有黄药师咧就非常之唔差啦，系啦，因为可以帮我哋解咗呢啲咁嘅状态啦。咁跟住就係弹子神通啦，係啦，咁弹子神通呢就攻击触发嘅，对敌方前排造成外攻嘅伤害啦，咁就有 21% 呢係会令到目标风月啦，如果目标呢触发技能，即係如果对方中咗呢一个风月嘅时候呢，咁目标触发嘅技能呢冇辦法施展啊，即系目标触发嘅技能就好似你打佢，佢会反击啊嗰类啦吓，咁亦都冇办法挡格同埋闪避嘅两个回合啦。咁跟住就系玉箫神剑啦，唔系玉箫剑法啦，玉箫剑法就开场就触发噶啦，增加自己嘅6.几%嘅内伤啦，同埋内功会减伤6.几%，去到呢个嘅战斗结束啦。咁呢一个嘅角色简介就係东邪王药师天下五绝之一桃花岛岛主，有一名女，有一女係有一女就叫做黄蓉啊，佢女系黄蓉啦，成名绝学呢就係碧海潮生曲啊，为人呢狂傲不羁啦，性情孤僻怪异啊，行事7分邪3分正，令人着磨不透，咁所以叫东邪囉。咁再睇睇佢化境咗之后会点啦。嗱，化境咗之后呢，第一重就係碧海潮生啊。黄药师喺场上面嘅时候呢，就会令到全体受到嘅持续伤害，无论係外伤、内伤或者係中毒呢，都会增加 20% 嘅。咁跟住就係化境二重啦，落英神剑啦。嗱，攻击呢就提升咗啦。咁亦都会有呢一个增加呢一个嘅内伤机率呢亦都提高咗啊，係咪係啦 ,80%, 由 60% 提供到 80% 啊。咁整体伤害呢提高啦呢一个嘅落英神剑。咁化境三重就係药师绝技啦。
咁啊，攻击本身得 60% 就变咗呢一个嘅 80% 几率触发啦。咁啊，驱散咧自己同埋友方嘅随机一个合拍咧，变咗一个咧就会变咗两个嘅。咁而呢一个嘅两个嘅内伤状态中毒或者系即系中毒同埋内伤状态都有机会系两个啦。咁啊，会更加劲啦，佢嗰个嘅解状态啊。咁跟住就係化境四重啦，弹指神通啊，攻击触发啊，对呢个嘅敌方前排造成伤害加强嘅，咁亦都咧增加咗呢个嘅风月几率嘅多 10%， 由30咧提升到 40% 嘅。咁跟住就係呢一个嘅化境五重啦，玉箫神玉箫剑法啊，咁开场咧就会触发自己嘅内功增伤 15%， 内功减伤 15%， 去到呢一个嘅战斗结束嘅。整体上呢隻角色呢都系玩一个风叫做咩呢，群体输出同埋强化持续伤害，其实呢都比较慢用㗎。即系你会见到打外伤又得，打内伤又得，打中毒又得。係啦，咁最重要就系呢你嗰队欠缺一啲嘅叫做群体输出嘅角色呢。咁你欠缺嘅话呢，咁你摆落呢三个嘅组合度，持续伤害组合度啊嘅组队度都可以啊。咁就最重要就係呢隻角色呢，佢都係会有返呢个嘅内伤同埋风月啦。咁如果你玩内伤嘅话呢，再玩埋呢啲风月嘅话呢，咁就应该係一流啦。咁我哋睇睇专武先。专武方面呢，你两星嘅效果呢就係怒意啊，攻击嘅时候呢就会额外呢恢复自己嘅5点怒气嘅。跟住呢第二招呢，即係如果三星嘅话呢就係忌回啦。忌攻有 75% 触发，增加自己15个怒气。其实佢真怒气都几高啊，你见到。咁跟住四星呢就係安慰啊，攻击嘅时候呢有 60% 几率呢唔增加敌方嘅怒气。咁最后就係五星啦，一开始呢就增加自己嘅怒气上限100啦，咁去到战斗结束啦。咁大致上整隻黄药师就係咁啦。我自己就觉得呢依家练緊一队，即係如果你话你平民玩法嘅话，依家你练緊一队呢本身可能打其中一个嘅伤害嘅持续伤害嘅队呢，你都可以考虑下嘅。咁但係就练好咗你嗰队先囉。黄药师呢就啱啱出呢应该就好难练上去㗎啦，平民嘅朋友们啊，咁可以摆定喺度先，可能之后你真係唔够群体输出嘅时候呢，再拎返隻黄药师出嚟练，去增强你嘅外功或者内伤，係啦，外伤内伤或者中毒嘅持续输出嘅呢一种嘅队伍啦。咁大致上黄药师就係咁啦，我哋下条片再见啦，希望大家鍾意呢条片啦，鍾意嘅俾返个 like 同埋订阅返我嘅 channel， 仲有 share 埋俾你啲朋友啦，下条片见，拜拜。兄弟们，你都睇到嚟呢度啦，唔系唔订阅我个频道啊嘛？揿埋隔篱个铃铃，俾埋个 like， 最重要就系 share 埋俾你啲 friend， 读佢玩埋呢只 game 啦。